耐冇見，係我明明話成幾年冇拍片啊！今日咧都係帶大家同行山有關嘅，就係一個 camping van。呢個就係我整出嚟嘅 camping van 啦。我哋睇下先，佢個 base 咧係一個福士嘅 multi van 七人車。咁咧，我個頂嗰度咧就加咗個帳篷啦。即係呢個帳篷咧，個好大風嘅時候咧，食風食得好勁，所以都好少用。有啲車頂架，跟住有個擾流嘅，上面都 so call 咁就人哋話上面嗰個咁嘅嘢咧就破風嘅，咁啊揸車又靜啲。好，做咗 camping van 咧，咁咧就梗係可以 gathering 啦。咁啊打開嚟睇先，哇，好多嘢喎！第一，佢呢度咧，你會見到佢中排咧係可以反轉坐嘅，咁啊後排3個啦，中排有2個反轉坐。咁以我一個接近6尺嘅人嚟計咧，係非常之寬敞嘅。呢度係好超咁樣坐喺度啦。咁呢一張台咧係可以旋轉同埋可以升降嘅，有個手柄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呢度，哇，有個雪櫃喺度喎。呢個雪櫃咧其實係-16度噶。一-16度嘅雪櫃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可以成個小蛋糕同埋一啲雪糕都可以擺入去。咁呢個就係電源啦。咁就算你唔插電，佢都隔熱嘅，保溫嘅。插電咧就可以去到，仲有啊，可以加鋰電池嘅，除咗插電之外，仲可以鋰電池嘅。係啦，跟住有個架啦，可以夾下啲手提電話嗰啲啦。跟住咧呢度有個電池喎，我哋而家睇下呢個電池咧係一個 EcoFlow 一個電池，我哋睇下先。呢個 EcoFlow 嘅電池咧，一撳呢個總掣咧，佢就開。咁呢度有幾個掣嘅，咁包括呢一個唔開咧就唔着，開咧就會成組 USB 着嘅嘢啦，就係咁樣。而家94%。好啦。咁呢個電點解要加呢個電咧？其實就咁嘅。第一啦，呢度有一套卡拉 OK，陣間會展示嘅。佢雖然係鋰電池，但係都要插電嘅。第二就係咧，好重要一個冷氣機。呢個冷氣機咧，就係插咗插蘇之後咧係會着嘅。咁呢個排熱嘅位啦，咁咧就可以用一啲膠袋通過去呢度，喺前面嘅座位，即係通過呢度喺前面嘅座位咧，就可以排放一啲熱嘅氣出去啦。咁呢個冷氣點都要排熱嘅。咁甚至乎咧，佢係有個去水窿嘅，呢度係喺另一邊，但係咧佢唔去水窿都得嘅，去咗水就好啲，唔去水都 OK 嘅。咁咧同埋頭先除咗 EcoFlow 之外咧，其實我喺車底咧都加咗，你見唔見到藍色嗰啲鋰電池啊？有4粒嘅，我加咗落去，係啦。咁呢4粒鋰電池咧，呢度有個掣咧就可以變成由12V 變成220伏特嘅電啦。跟住咧，經過呢條 power cord 咧，就去插翻入去呢個 EcoFlow 入邊。咁你見到後面咧 ，EcoFlow 咧有4個3腳插蘇同埋一個12V 啊，垃垃雜雜嘢嘅。咁咧，你可以開呢個掣咧，呢個咧就會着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拖板嚟嘅。咁成架車咧都可以有拖板嘅220伏特嘅電去用啦。係啦。咁咧，咁呢架車咁點插電咧？頭先講到啦。揸車就可以開到嘅時候咧，呢個鋰電池咧就發揮功能啦。當一揸車嘅時候咧，我喺車頭嗰個打籃膜咧就會有條電咧就入到嚟我呢度啦，跟住咧就會去到前面嗰個 jack，呢個係一個叉電器嚟嘅，係啦，佢咧就會推着4粒鋰電池，咁4粒鋰電池有電嘅時候咧，就會轉化成為一個經過呢個變壓器就變翻220伏特嘅電，再會入翻嚟 EcoFlow， 跟住出去嘅。所以咧，其實聰明觀眾睇到呢度咧，就算你冇 EcoFlow 咧，佢一樣用到電嘅，就由呢度直接用，就用嗰4粒鋰電池。但因為其實4粒唔夠用，所以我就先加埋個 EcoFlow， 就係咁樣就構成成架車嘅所有電源啦。咁呢架車咧用電嘅嘢咧，咁除咗呢個冷氣機啦，呢個雪櫃啦，其實仲有啲嘢嘅喎。咁仲有一個叫做冷風機啦。跟住咧，仲有啲冷風機之後咧，我仲有喎，有個哇，有個大雪櫃。咁呢個大雪櫃咧就當係裝凍肉好啲，因為咧佢咧好大，有時啲冷熱水咧爭好遠，咁就會有溫差，會有倒汗水，就好麻煩。咁所以咧就唔好教咁凍，淨係擺喺啲凍肉咧，我覺得好 OK 嘅。咁同埋咧。
嗰嚿電嗰個拖板啦，你會見到頭先個拖板咧就喺啲地氈底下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呢一張台係一張電動嘅升降台嚟嘅。咁呢張升降台咧可以撳個掣，就可以升高，撳個掣就降翻低啦。咁升高降低有咩用咧？陣間咧就話俾你知有咩用啦。跟住咧，同埋呢個係一個 USB 供電嘅出水器，咁佢就可以出水，咁可以洗下手啊，洗下水果咁樣。咁而呢度咧，亦都有個雪櫃。咁就算你唔插電咧，擺啲冰塊入邊咧，即係嗰啲藍色嗰啲 cooling 嗰啲嘢咧，都可以將啲食物保持一個好嘅溫度啦。係啦，我而家就喺呢個龍蝦灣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打開咗呢張台之後咧，一台四凳咧就可以咁樣用啦。咁咧隔離呢一個地方咧，就係一個 roof 仔啦，跟住就可以洗下水果啦，用個水喉，跟住可以攞雪櫃嘅食物，跟住就可以喺度望住個海，就係去到邊度都係你嘅私人會所，邊度都係你嘅私人會所。係啦，而家鍾意去邊度玩就邊度玩，譬如賽馬會運馬匹。你要睇馬仔就睇馬仔，真係好開心。跟住又可以落下啲冇乜人嘅沙灘，玩到周圍都係，成個香港都係我嘅地方，周圍去玩。玩完又可以上架車嗰度食少少嘢補充體力，再玩，就係咁。係啦，行山同埋呢個城市嘅先進，我都可以喺呢架車嗰度享受到，就係咁簡單。一班人你要冇得完全係就自己噶嘛，我中意戶外唔代表我係全部都要戶外嘅。譬如啲狗仔都可能想出去玩，但係個主人未必想出去嘅時候咧，就人嘅時候可以點樣咧？就安排咗啲卡拉 OK 嘅設備咯。我而家睇一睇先，就擺喺呢度啦。第一有一個可以煲劇同唱 K 嘅東西，跟住有2支咪。跟住同埋有個喇叭喺嗰度嘅，個喇叭咧可以，哎呀喺呢度攞個喇叭出嚟，成個喇叭攞出嚟先，吞出嚟。咁呢個喇叭咧，而家就砌好佢俾大家玩咯。上車之前咧，我哋可以除鞋擺喺呢度，呢個地氈係全新嘅，除擺呢度就可以擺到一啲鞋啦。喂，閂到門啦，跟住就開卡拉 OK 俾大家唱。好，而家呢個 cheap 機準備好，跟住喇叭開咗，開機藍牙模式。係啦，跟住2支咪嘅，跟住撳呢個 KTV， 我都 download 咗1500首歌。求其讀啦。語音功能已啟動，您可以開始點歌啦。係啊，大家好想聽我唱咧，係我就唔想害咗大家嘅耳朵。揀啲好聽啲嘅歌先。方大同啦，試下咁啊。哇！用背脊唱情歌，好耶！背脊唱情歌，但係咧，你可以用 WeChat 嚟點歌啦，用微信啦，跟住咧啲 MV 係好有可能係錯晒嘅，但係都可以唱得噶。咁撳咗呢個，呢個點解揀呢套音響咧？第一佢輕巧啦，第二咧，哇 ，sorry 啊，夠大聲，閂晒門咧，出面係聽唔到嘅。我想揀今日來流露我凄楚。嗱，咁咧你會見到咧呢個喇叭咧，佢可以校總音樂嘅，譬如總音樂大聲，或者淨係你嘅咪大細聲。咁呢個咧係個 echo 嗰個大細嘅。咁呢個咧係live 即係手機就係用呢個啦。你手機 connect 佢又得，呢個音樂器咧喺後面咧插 M 嘅，但係多數人都唔會帶個 M 嚟聽蘋果係咪啊？跟住呢個咧係嗰啲高音、低音，咁我盡量都唔好教佢啦。咁呢個係低音個 bass，
係啦，我校到0先呢啲，真實啲音樂可以。係啦，呢個係高音，呢個低音，呢個係重音樂，呢個就係支咪，呢個就係支咪嘅 echo， 呢個就係手機連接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就係咁。但是作的戀歌也算精彩，就係咁樣啦。哇，好鬼大聲，反轉就得。另外啲先，咁咧係夾到落呢個架嘅，但係有啲頂啦。但係我覺得咁樣唱咧係好 perfect 啊，好正啊。係啊，出邊有海浪聲，有新鮮嘅氧氣。當然我哋咁樣咧係破壞大自然嘅，所以我哋係要細聲啲，甚至係閂門唱咧，出嚟聽唔得啦。就係咁。咁除咗唱 K 啦，佢仲可以係你係咁撳呢個咧，咁樣離開啦，你就可以用埋啲大陸 app 咧，就睇下啲片嘅。咁就自己可以用呢個喇叭又得嘅，唔用佢都有啲好廢嘅 speaker 入邊嘅。咁啊，成個效果會好啲嘅，用完呢個喇叭就會。咁去播下劇，其實成村人坐喺度播下劇，不知幾開心。啲車咧，始終佢唔係 Tesla 啦，咁可能啲 sensor 咧有問題，閂唔到門咧。咁咧嗱，譬如咁閂唔到門，咁點樣咧？咁好簡單嘅啫，教你掂住呢個啦，唔好掹呢個柄啦，就壓埋落去，咁佢就閂到噶啦，就係咁。好啦，作為一個 camping van 咧，係一定要瞓覺噶嘛，係咪？咁咧而家就試下點樣瞓覺。而家咧擺喺度咧，呢張床一壓平咧，就差唔多可以瞓到覺噶啦。咁但係壓平嘅時候咧，你要見到咧呢個嘢頂住呢個嘢噶喎，咁咪瞓唔到落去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呢個咧有2個做法。第一就可以少少升高咗呢一個位嘅，撳翻個上升掣，升高咗佢，咁咧就可以高過呢度咧就可以瞓落去啦。但係咧個水龍頭有少少定定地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另一個方案咧係撳翻低少少先，應該都冇事嘅。撳翻低少少係啦，啱啱嗱唔頂呢個水龍頭，又過咗呢條線咧就可以瞓嘅啦。嗱，最蠢嘅方法就咁瞓啦。第2個方法咧，我就中意多啲嘅，打開呢個，呢度有條線，一抽出嚟，成3格都會拉晒長線。咁拉到呢度啱啱過咗呢個少少啦，你就可以再抽呢個掣，一抽就帶咗落去，見唔見啊？咁咧你就可以撳扁佢，撳落去就可以瞓到覺。但係有少少嘢要注意，點解落唔到咧？就要想提到呢樣嘢啦，就係咧原來後面有啲頂頂地嘅，咁所以咧結論都係要抽前啲。即係頭先長嗰條線抽前啲。第二就係只要呢度有任何一樣嘢高過呢個雪櫃面咧，都會頂住。但係一睇落咧就冇一樣嘢高過雪櫃面嘅，係呢條棍仔嘅。咁拉少少先。咁咧呢個冇嘢高過雪櫃面咧就係瞓唔翻落嚟啦。咁點樣開咧？好簡單，即係頭先呢個位呢條線，再拉長拉多少少，係啦。咁啊成張床就搭咗落嚟啦。咁咧再平嗱，唔好平好簡單，再拉呢個掣，呢個位再拉，係啦，再撳，一拉完再撳落去咧，咁佢就可以再平咗少少啦。係啦，當佢平啦。咁而家就瞓覺先。咁咧而家我咁樣瞓咧係 OK 㗎啦。咁有個箍手墊嘅頭先，呢個箍手。咁咧我覺得咁樣瞓咧已經係非常之舒服嘅狀態。咁如果想再舒服啲咧，係仲有方法嘅喎。第一，呢度升高佢先，呢個掣升到最高。第二就係呢度撳低呢張座椅，撳低佢啦，放嘢先。呢度有個位啦，抽上嚟。咁咧呢個有少少定定地嘅，唔緊要，就拱開呢張台。呢張台咧係拱得開嘅，拱開兩張台有個電話，係啦。咁呢個頭又頂住呢個點樣咧？就撳低個頭，撳得低嘅，佢就啱啱好過到呢個啦。咁咧個冷氣風就可以出多少少添，咁就可以就咁就瞓覺啦，係平嘅，係啦，加個枕頭。咁咧就好長嘅腳咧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嗰邊一樣啦，嗰邊咧個手柄咧就嗰個掣就呢度拉啦，跟住咧就將呢張台都得噶嘛，推過少少，揈翻去呢邊，咁咧佢就可以有位瞓翻喺度啦。而家再試下先，入去瞓啦，跟住咧瞓低，好啊，跟住再拉呢個手柄，再拉呢個手柄，就瞓晒落去。係呢個位頂住咗，撳低個手柄就，哎呀，撳低，就好硬呢個，咁啊，撳低呢個，咁咧就超平，係啦。就可以喺度瞓覺豬啦，係好舒服，仲可以咁呢張台咧可以踢翻入去少少啦，呢張台拱翻入去少少，因為佢地氈咧都好 smooth 嘅，咁就可以甚至乎咧邊邊腳短嗰邊咧就拱去腳短嗰邊，我腳長啦，好明顯就係擺喺度。咁咧你要見到畫面嗰度有啲銀色嘅窗簾布就遮住佢嘅，係啦，咁就齊晒窗簾布，前面亦都有個大玻璃咁樣，
咁就可以好安心咁去瞓覺噶啦。係啦，6尺3寸都唔驚你啊！呢個瞓覺就是這樣。